啊！我真係死巴都作反啊頂！9點2個字都唔翻工，呢排睇你做乜鬼嘢？哇，好辣啊！吓，好彩堅叔未翻啫，你點知啊？唔見佢真係未翻啦。咁邊個開鋪啊？神秘人咯，神秘人啊！篤！咦，唔好埋嚟啊！我電起上嚟會打死人噶。咦，你噶嘛？玩下啫。玩？邊個同你玩啊？吓，我退隱江湖咋？想當年啊，我出嚟講義氣嗰陣啊，你都唔知喺邊啊？邊個唔知我橫頭咁細孖啊？吓？唔關我事啊！我開公司先啊！唔關你事，唔關佢事啊！唔關我事啊！係佢哋同人哋練車咋？有冇義氣先？義氣同你哋講嘅咩？義氣同阿豪哥講噶嘛？吓？唔該，堅叔喺度嘛？我係啊，咩事啊？係台灣中伯介紹我嚟，呢封信佢叫我交俾你。呢個中伯專俾麻煩我嘅。成佢哋老公啊！你睇下，寫封信都想睇到我近視。我喺台灣做生意嗰陣，做咩生意啊？做生意坐監就坐監啦。話俾你聽啊，唔好以為自己仲係大佬啊！呢度冇大佬噶。我冇做大佬好耐啦。咁你踩咗我隻腳咁耐？